小時候，爸爸對我嘅學業成績好緊張，佢對於溝通能力嘅重要性並唔係好了解。喺嗰個年代，讀書機會唔係好多，學歷彷彿代表咗一切。爸爸對我學業嘅緊張程度，甚至去到當有小學嘅音樂老師推薦我參加合唱團呢個咁好嘅機會，佢都反對。中學我只要好認真自己嘅功課，有好嘅課外活動唔敢去參加，有好嘅朋友唔敢去認識，有好嘅進修機會亦都唔敢去爭取，怕嘅係影響到自己嘅學業。到咗大學畢業，問題就嚟啦，揾工面試見唔到好嘅工作，辛苦揾到一份工作，老闆叫我去同人開會，我自己滿頭大汗。遇到心儀嘅對象，又唔敢同佢表白，就算有好嘅發展機會，亦都唔敢爭取。今日嘅小朋友相對我當年肯定幸福好多。今日嘅小朋友有父母無限嘅愛同埋關心，雖然讀書依舊係咁緊張，壓力依舊係咁大，而且佢哋仲要返學之餘要補習，而課外活動亦都日趨多樣化。芭蕾舞、游泳、鋼琴，各式其式，可以講小朋友放學比起返學仲要忙碌。不過，如果你問我，今時今日嘅小朋友，佢嘅溝通能力、説話能力比起以前係進步定係退步？我可以講係比以前退步咗嘅。小朋友講説話更加果斷，但係同時都更加自我。衣着更加講究，但説話更加柔弱。小朋友知識更加豐富，但係常識更加貧乏。小朋友喜歡吹水，但係文采欠奉。講説話好快捷，但係錯音懶音非常之多。小朋友嘅電腦技術越來越精湛，但係講説話嘅能力卻係越來越倒退。諗一諗，假定今日你嘅小朋友成為一家機構嘅行政主管，負責處理一啲團隊之間嘅溝通合作嘅問題，你認為佢最需要嘅係啲咩條件？係名校學位、8級鋼琴、游泳冠軍、珠心選、機學定係西班牙語？冇錯，以上技能都係好重要嘅，但係會唔會佢嘅説話能力、溝通能力、應變、分析等等嘅能力，仲有同理心，係更加重要。諗一諗，你想帶你嘅小朋友去邊一度？説話訓練幫個小朋友思想更加敏捷、更加全面。説話訓練幫個小朋友面對人群嘅時間更加自如、更加鬆容。説話訓練幫個小朋友能夠喺短時間之內組織好自己嘅説話，唔會甩甩咳咳。説話訓練幫個小朋友更加喜歡閱讀同埋寫作。説話訓練係不能或缺，係必須要學好嘅。最後分享一段5年班小朋友嘅演說心聲。當父母要我多聽嗰陣，我只想佢哋多啲聽我講；而當父母多聽我講嗰陣，我希望佢哋多啲用心去聽；而當佢哋用心去聽，我希望佢哋多肯定；而當佢哋多肯定嗰陣，我希望佢哋多啲放手；而當佢多放手嗰陣，我希望佢能夠接納我哋可以犯錯。孩子，讓我哋一齊去犯錯，一齊去輸，一齊努力重新再來，直至到成功嘅一刻。